開始㗎。好，再嚟講開始，突然間好緊張，好緊張。其實頭先可以嗰啲已經錄咗㗎啦。係，但你後邊冇咗嘛？揀翻落去講完，一係咁啦。一齊過㗎嘛？唔知啊，因為直接㗎，嗰啲高嘅。係嘛？咦，你個十全十美可以揸住咯？啊，唔係我收咗，使唔使啊？唔使。我收咗。哇，好啦，聽咗咁耐，其他同學嘅讚美説話，錫住你咁喺度講嘢，咁咧就衰人就醜人就等我嚟做啦。小新老師，你都有今日，我要投訴你成日都非法禁錮我哋同學喺樂軒教室。不過咁然就留待下回分解。